啦，啲免費台凳用噶啦已經。呢啲咧可以開嚟遮太陽嘅啫，一落大雨咧就即刻收遮嘅，同埋試過大風一陣會冧嘅。試咗喺3月15號3點零鐘嗰段時間。嗱，如果擺單檔咧就會係呢度啦，可以養寵物嘅呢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粉紅色同藍色，話會做民宿喎。未租出嘅好多都嗱，對正咗之後唔會個深深嘅隔離啫，其實就係呢一笪場地啦。見唔見到？就係呢堆顏色屋。佢哋28樓。台凳都係用噶啦。